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講單新聞先。咁呢單新聞咧，我就非常高興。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咧呢單新聞咧係一個觀眾喺呢個 Instagram 嗰度、IG 嗰度咧就係 DM 我嘅嚇，即係第一手嘅新聞嚟嘅。咁我真係受驚藥重，因為通常呢啲待遇咧，你都係要01新聞啊嗰啲先有噶嘛。咁估唔到真係有個觀眾係去 DM 我咧，就同我講咗呢單新聞先。係啦，咁我就所以我非常之開心啊，就同大家報道下呢單新聞啦。但其實咧都唔係啲咩，即係對香港人嚟講特別啊。睇開我呢個台嚟講都唔係啲咩新鮮事啊，都係有啲地鐵 MMA 啦。係啦，咁我哋睇下嗰個觀眾個留言先。好啊，咁首先就係你好，Tikly，恭喜你開翻台。咁事緣小弟啱先喺地鐵嗰度睇咗場 MMA 啦。咁唔知 Tikly 哥哥啱唔啱使？是咁的。分咗上下半場，咁一開始咧上戰場個蘇聯佬胡鬚佬阿叔就推住個輪椅，同個阿姨咧就應該係有碰撞啦。咁之後咧就你推我推，又係嗰啲互嗌報警啊。咁然後隔離有個黑衫阿叔喺度勸交，又即刻有畫面係嘛？咁然後咧個阿姨咧就落咗車喎。咁呢度前半段就影唔到啦，佢話咁下半場就係一個和事佬啊。黑衫阿叔咧講下自己都興埋，即係呢度應該係呢度開始嘅，跟齊啦。咁即係其實咧呢單嘢最神奇嘅地方就係、本來咧就係嗰個你可以見到係一個阿叔咧同嗰個因為推住個輪椅撞到個阿姨咧，佢同個阿姨嘈嘅。然後咧就有個黑衫嘅和事佬咧就喺度唔好打啦，一人少句啦。點知講下咧勸交嗰個自己都撻着埋，然後同個胡鬚佬咧就有肢體衝突，最後打起上嚟就係呢條片啦。sorry 小弟個位影得唔好，其實我覺得佢影得非常好啦，即係你喺咁近嘅距離，即係咁危險嘅情況下咧，值得支持啊！好啦，我哋唔講咁多啦。由於咧大家知道啦 ，YouTube 嘅黃標咧越發嚴重啊，我所以我同佢講明啊，即係可能會打重格，同埋粗口咧可能會嘟嘟嘟嘟嘟咁樣嘅。所以大家就即管欣賞下條片先，我哋去片 ，Let's go。唔好講，唔好出聲話，你唔好唔揾翻你事。我而家我同佢爭對啫，你唔好做架梁，你唔好做架梁啊嗱！我撚嘢啊！你行緊去啊嗱！你冇咗手，你打我㗎！你想點啊？我打你㗎！你打我啦！好啦嘛，嚟啊！唔好嚟啊嚇！嚟啊！我同你講嘢，你唔打你啊！佢肯嘅，你揾翻佢，你揾翻佢。講道理㗎，你唔好嘈，邊個唔你唔使都聽得嘛？我係你吵我嚟啦！你唔好做架梁，係咪你嘅人啊？係你想阻住我上差館啊！爸爸上你老味啊！上差館，唔好講咁多，上差館。你想啊？你想？唔想影契弟啊啦？關你撚事啊！你而家唔揾我，我出聲關你撚事啊！我行緊開啊！關你撚事啊！行緊開啊！你老味！做乜諗嘢啊？你做架梁喺度，關你撚事啊！我而家做唔緊落，做唔緊落。係啊，你有冇個特高行蚊蛋咯？我屌撚到，我車啦！你老母乜路？嚟啊！你老母做位，你想點啊？你冷靜啲先啊！你講咁多時，你要收錢嘅，你要收錢嘅，你睇下，好嘅。使乜同佢講句？而家呢啲人，一人出嚟講好冇？使乜同佢講句？一人出嚟，一人出嚟。落車，落車先，落車先。落車先，聽清楚。上差館講，落車先。我會聽咗你講啦。好啊。好，
咁啊，大家睇完片就唔知有咩感想啦。諗下最後咧，你見到佢哋喺太子站停低嘅時候咧，咁啊已經啊，即係當其時有另外一個黑衫嘅四眼男仔咧，就拉咗一個應該緊急嗰個裝置嚟 ，OK， 即係小弟我搭咗幾廿年地鐵咧，其實我都冇用過呢啲嘢。即係無論巴士又即係可能我人係比較平凡啦，即係冇遇過啲咩意外啊呢啲啦，係啦。咁啊，總之拉咗之後咧，你見到已經有一班嘅黃衫嘅職員啊，咁啊已經停咗喺呢一個即係月台嗰個車廂嘅位置門口咧，咁啊等待呢一對咁嘅兩名男子啊，係啦。咁啊，首先咧嗰個應該係我覺得係勸交嗰個黑衫男子咧，率先就離開咗，即係離開車廂先啦。咁啊，然後個地鐵職員咧就叫嗰個坐住輪椅嗰兩個啦，咁啊，然後你出嚟先係啦，咁啊，即係因為你要確保嗰個列車係正常行駛啊嘛，因為如果唔係你後邊會延後好多班次嘅。咁啊，呢單嘢其實我覺得就好日常啦，當然係，咁但係其實精彩嘅，因為點解咧？首先我哋有第一手影片啦，今次好似係第一次啫，大佬係咪先？即係咁難得，咁啊，梗係要報導下啦。咁啊，第二就我覺得其實呢啲好無謂咯。咁你勸交勸到自己都喐埋手，咁你個本意喺邊咧？其實係嘛？咁啊，另一方面就係推住輪椅嗰個阿叔啦，咁啊，可能佢老豆嚟推住輪椅嗰個係，咪真係坐住輪椅嗰個啊？咁啊，佢自己都上咗年紀啦，係咪先？咁啊，其實你推住個老人係咪先？你自己咁好火嗱，好老實講，萬一喐起手上嚟，你驚唔驚整親你坐住輪椅嗰個阿伯咧？係咪先？咁啊，再者啦，係咪先？如果你真係受傷啦，咁你個阿伯點喺條街度，邊個照顧佢咧？係嘛？咁啊，就算我當你打贏啦，咁啊，差佬撻你翻差館，喂，咁樣，咁你又係冇人照顧佢嘅啫。咁我覺得就即係有時啲情況，正如我之前都講過啦，譬如你拖住條女出街，就算你幾好勇鬥狠都好，你都要忍噶啦。講真，因為你萬一有咩事，條女點啊？啲人搞埋條女噶嘛，大佬，所以我覺得有時啲情況就無謂搞咁多嘢啦，即係攞完個美彩就算啦，係咪先？佢又要係咁勞氣，都冇意思嘅，其實係真係好無謂嘅。最白痴就係嗰個當事人嗰個阿嬸已經走鬼咗啦，根本唔關佢事，勸交勸到自己落埋手，呢啲係好笨嘅，我覺得。咁啊，同埋咧，即係佢可能即係佢呢兩位仁兄可能已經觸犯咗法例啦。咁當然有一條係好廣泛嘅，但係如果佢真係要告你嘅話咧，就好多人瀨嘢罪，就喺地鐵度講粗口咧。其實大家都知道係要罰款5000嘅。咁啊，當然影片入邊有冇講啊？大家心中有數。佢冇講，我剪片就唔使剪得咁辛苦啦。咁啊，另外就係呢一個喐手啊，同埋擾亂行為咧。咁啊，都係按呢個不同程度嘅罰款啦。咁啊，你話會唔會去到普通襲擊呢？依我睇就應該冇咁嚴重嘅，係啦。咁啊，總之都係嗰句啊，正所謂相拗呢就唔好考。咁啊，呢啲即係如果唔係去到好必要嘅時候，就大家忍耐下咯，係啦。咁啊，最後咁啊講翻自己嘅台啦。咁啊，大家知道呢幾日我台都發生咗啲事啦。咁啊，但係亦都好多謝呢，有啲觀眾呢，亦都係即係我明白支持我嘅人係有嘅。咁啊，我比較着重呢班支持我嘅觀眾啦，因為反正嗰啲即係鬧我或者唔中意我啲咧，其實佢哋本身都唔係我觀眾嚟，所以其實對我係冇影響嘅。咁亦都好多觀眾都竟然係有 pay 到呢我呢幾日係啦，真係感謝啦。咁啊，同埋呢一位觀眾咧，仍然係非常支持小弟嘅。咁啊，亦都好多人表示話，原來好多人睇我嘅，原來係咁啊。同埋最好笑就睇到有人話我係小有名氣嘅 YouTuber。我終於明白點解黃子華俾人話斯文敗類嘅時候，佢咁驚喜，因為我冇諗過原來我係一個小有，因為我覺得自己係完全冇名氣嘅，好老實講真㗎，唔係謙虛啊！我落街買外賣啊，冇人識你，冇人識我嘅完全。即係又冇 job 冇廣告，我係真正覺得自己係冇名氣。佢話我少有名氣，我真係同呢一個斯文敗類一樣咁有驚喜啊！咁啊，最後真係多謝支持我嘅朋友啦。咁啊，你如果想支持我呢，如果你唔到呢，唔緊要，留言俾 like， 咁啊已經係一個對我一個精神嘅鼓舞嚟噶啦。咁啊，最後再次多謝呢位觀眾嘅第一手資料。咁我哋下條新聞見，拜拜。